呢個咧就根據阿老闆提示嘅，下邊咧就少少沙茶醬啦，適量炸蒜蓉啦，就係咁。都係用浸熟呢種方法㗎啦。我覺得咧，我仲可以再食一碟嘅。係啊。咁啊，佢唔係以份量多著稱嘅，係以品質著稱。有一嚿嘅肥牛，真係同我哋平時咧去超市買雪藏嗰啲簡直兩個世界。佢咬起身咧係有咬口嘅，但係咧又係各位觀眾早晨，大家估下我喺邊？而家係朝頭早，勁啦！呢個時間6點鐘都未夠。我今日咧係會開車去汕頭嘅。咁點解會出現喺呢度咧？係喺呢度康王路啊。咁其實架車咧就停咗喺後邊嘅啫。咁而家要做啲咩咧？而家咧就由於太早啦，我要食個早餐先。因為首先第一咧，其實我隻眼咧就已經冇後生咁靈活，開夜車我係唔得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咧，開車咧肚餓又唔得嘅。傍晚5點半就行得多，朝頭早5點半應該都係第一次行啦。前邊有便利店。咁啊，成日話廣州啲夜生活好精彩，其實咧朝頭早都好精彩嘅，因為只不過因為我冇理由搞到咁晏㗎，有龍津路仲精彩嘅，好多人咧飲飲食食啊，飲到呢個鐘數啊，係啊，幾好生活啊！真係有啲早，我四圍行下。同埋咧，我原先係諗住買個車仔麵食嘅，咁啊維他奶車仔麵咁幾好啊。但係咧便利店哥哥咧就話要清潔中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啊既然都嚟到龍津路啦，5點幾冇理由唔行下㗎嘛。同埋咧，我其實驚太早揸車條路睇唔清嘅。咁嘅啱先我真係唔敢認啊。喺便利店裏邊咧，咁我見到有2個人，一個就睇得出。唔好講話人哋係流浪漢啊嚇，即係香港早幾年咪有出電影叫《麥路人》嘅，嗰個差唔多係咁上下啦嚇，只不過你嗰度唔係麥當勞咁解嘅啫。咁同埋喺度瞓緊覺。咁另外有一位先生咧就着得企理啲嘅，咁係應該係有使錢嘅嗰個，但係佢又叉緊電啊。咁我估可能等開工嘅人士唔知係點樣啦嚇，就精神啲嘅。好多鋪頭都未開門嘅。譬如話點都得啦，呢度就係點都得啦。又或者呢度上去，我呢度都唔係飲茶嗰個位嘅，同埋食雞㗎啦。呢度啊食雞啊，梗係未開門啦。我想碰下運氣，再往前行咧，楊濤嗰度咧係有個雲吞麵檔嘅。咁啊，我想睇下有冇，有咁咪食咯，冇咪罷就啦。至於星巴克就應該未開門㗎。太早啦，真係。平時好多電動自行車飛嚟飛去嘅地方咧，依家咧就都有電動自行車嘅，但係咧就唔會飛嚟飛去噶啦。咁同埋喺度見到楊濤廣場裏邊都有鋪頭開咗咯喎。哦嗱，呢條路大家唔知認唔認得啦？朝頭早係咁嘅，但係咧其實有好多人。好多博主啊，咁咧就應該點講好咧？嗱，我唔係要反駁佢哋嘅嚇，我絕對唔係要反駁佢哋。佢話究竟喺國內晚上凌晨時分，究竟敢唔敢出街咧？咁其實而家都算凌晨，因為起碼個天未黑。因為而家個天睇上去同3點鐘其實冇乜分別嘅啫。咁有啲鋪頭係開咗嘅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咁其實係真冇問題嘅，大家都見啦，亦都唔會係有流浪漢啊出沒啊。廣州係會好啲嘅，佢係會有啲鋪頭開門。咁你喺條路度行緊嘅時候咧，你係唔會話驚到哎呀死啊，會唔會條路冇人嘅咧？咁咯。咁但係咧，餐廳就真未開啦。嗱，譬如銀記咁啦，銀記未開門啦嚇，佢應該係6點先開門嘅。就空無一人，但係至少我唔會覺得話有咩安全問題咯。一來當然我自己對呢度係好熟悉嘅，
真係有咩冬瓜豆腐我都走得好快嘅啫嚇，邊度有保安我都知。第二，事實上都真係冇嘅，大家都係一早起身揾食嘅啫嚇。我呢個開咗門喎，呢個係24小時營業啊，可能似係，因為嗰兩個唔似工作人員嚟嘅，但我唔會食呢個，我寧願餓肚。同埋咧，我已經有香蕉喺身，呢個我唔會食。同埋麻辣燙又開咗啦，葵花雞開咗燈，有人瞓緊覺。麻辣燙啊已經開咗工啦，但係就應該未有嘢食嘅。我隔離煎餃梗係未開門啦，同埋上邊陳村粉呢啲都肯定未開啦。咁同埋仲有嗰個大排檔好似開住喎，我唔會食大排檔㗎嚇，一眼望晒就係咁啦嚇。大排檔都係關咗門啦，收工啦。咁同埋其實我係想兜過嚟呢度睇下嘅，我都想再買個飯團加熱食下，墊下肚啊！總之咧都喺呢度啊，買到一個車仔麵食，咁仲有個豆漿添。食飽肚啲咧就揸車就好啲。過6點啦，咁我就唔再慢慢拖時間啦，因為一段時間咧其實都喺市區裏邊開嘅，唔係上高速嘅。咁大概用時係唔計充電啊嚇，導航軟件就話要5個鐘頭嘅，咁佢係保守啲，不過我哋都可以保守啲啦嚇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今日老婆唔跟住嚟嘅嚇，今日淨係得我一個人嘅啫。我嘅計劃係2日啊，咁然之後咧應該聽日傍晚嘅時候咧就會離開汕頭，咁究竟係直接翻廣州啊，定係可能去轉深圳，抑還是係惠州咧？到時再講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而家係11點，經過應該係3個半鐘頭吧。而家未夠11點嘅，咁咧我終於嚟到最近汕頭嘅一個服務區。其實呢度已經係叫做呢度已經係汕頭嚟㗎啦。咁我計劃咧，既然咁快嚟到咧，因為路上啲車真係唔係好多啊。既然咁快嚟到咧，我就想先去食一個牛肉火鍋先。咁同大家講下先啊。其實過嚟之前咧，我係已經做咗好充足嘅功課嘅，搜集咗好多資料，我問過好多當地人啦嚇，喺度土生土長嘅汕頭人啦。咁咧收集咗一定嘅資料。喺社交媒體度啊，各種都參考過㗎啦。咁咧，據說咧，我依家想去嗰間咧，係當地其中一個都算係網紅店。咁叫杏花吳記，好似係啊。喺呢度開車仲要38分鐘，咁12點前去得到㗎啦。遠離市區啲啲咁多，咁但係據說咧，作為遊客咧就唔去唔得嘅嚇。當地人咧就由細食到大啦嚇，就唔係經常食，但係遊客就一定要去。終於到咗啦，就係呢一間，呢度咧叫亮記牛肉，咁遠離咗市區嘅。如果有開車咧，我覺得係應該要嚟試一試嘅。裏邊咧有牛肉火鍋嘅。切牛肉鍋，咁小鍋啦，一個人梗係跟住5蚊啦，梗係大多數咧正常呢啲都係30蚊嘅。咁我係想咁嘅，睇下有冇拼咯。咁如果冇就叫啲匙餅，應該係會叫啦。跟住佢呢度大多數都係一碟裏邊咧係一款肉嘅。大家見到啦，我先叫2款肉先嚇。譬如話，大多數係30蚊啦，胸口油啊、腰子啊呢啲咧。咁我會要一個吊龍一個，跟住雪花肥牛1個，咁食住先啦嚇。因為其實匙餅我都係中意嘅，不過咧嚟到呢度你唔需要擔心食唔到㗎嚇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個蟹黃麵，就係佢哋當地人咧，即係等於我哋翻到去廣州啊食華豐麵，咁佢唔係會有蟹肉啊或者蟹黃嘅，其實就係即食麵咁解嘅啫。
咁另外蔬菜都係會叫一份嘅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，真係食住先啦嚇。我點好單啦，咁啊一嚟到咧就阿老闆娘就教曉我啦嚇。我台面都叫大鍋啊，就唔係細鍋。咁啊細鍋咧就真係好細嗰種嘅，就幾個人食嘅就揀細鍋，因為點解咧？唔會咁全友誼啊，係啊！我喺揭陽見過一次啊，有啲人咧仲係自己帶埋個鍋去添，好搞笑嘅嚇。咁啊，所以我係揀大鍋。嗰度咧就係配料，係老細咧就喺呢度切。咁佢哋除咗火鍋呢種形式之外咧，仲有外賣嘅，外賣就係呢個價錢啦，牛肉片60蚊一斤。咁牛肚、牛腩各種都有啦。呢間店咧係我今次整個旅程裏邊選擇嘅餐廳咧係最遠嘅一家嚟㗎。咁啊，其他大多數都係市區嘅。亮記牛肉，咁呢度咧就叫做新溪，呢度寫住龍湖區新溪。咁啊，朝頭早9點半就開工㗎啦，做到夜晚黑凌晨1點嘅。外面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湯底咯，簡單嘅啫。咁另外咧仲有呢個就已經嚟咗啦，蟹黃麵。之前我咪講過話喺中華廣場翻工嘅，時喺中華廣場翻工咧，應該係我咁多份工裏邊咧最多潮汕人嘅一份工嚟㗎啦。咁有汕頭啦，有一個女仔南澳島嘅，我記得係。咁啊有2到3個係汕頭嘅，潮州會少啲，有揭陽嘅咁咯。咁啊佢哋都係咧見到呢個咧就好開心嘅。咁佢哋有幾種食法嘅，其實同我哋翻到去華豐拉麵冇乜分別嘅啫，碾碎嘅食啊，各種咁多。到咗啦，阿老細係現切嘅，咁咧上邊已經寫住㗎啦，8秒嚇，千祈唔好多。咁我咧就先咁樣食先，先擺落去。8秒，哇！真係佢切到好薄㗎。我好中意咧汕頭呢邊咧，佢哋將啲牛肉係切咗個刀工啊，切得好薄㗎。你睇已經轉色啦，過咗8秒未咧？好似過咗啦。片牛肉咧係應該乜嘢都唔點嘅，試下個原味先。果然與眾不同咧。嗰啲牛味咧係好離譜嘅，佢係點咧？離譜到點咧？有奶香味嘅，幾薄，好似一張紙咁嘅切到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薄到咧？散咧又唔會喎。其實咧睇一個師傅刀工好唔好咧，就係夠薄嘅真係好啦。第二咧就係唔好等落去之後咧好似我咁樣夾嚟夾去，跟住散咗咯。相信大家都見到啦，係唔會嘅。30蚊一碟，你話好平又未至於。其實咧食牛肉咧有好多竅門嘅，有啲老闆咧佢係要做平㗎。其實咧係俾啲唔係好靚嘅牛肉就得㗎啦，就會標榜用黃牛肉。黃牛肉咧就味就濃啲嘅啊。咁啊水牛肉咧，相對味道冇咁濃嘅。咁啊呢啲咧都係我出發之前咧學翻嚟嘅，點少少醬咧。呢個咧就根據阿老闆提示嘅下邊咧就少少沙茶醬啦，適量炸蒜蓉啦，就係咁啦。千祈唔好抌到落個碗度啊！佢呢個係炸蒜頭咧，好濃味啊！我上次能夠食得到咁濃味咧，唔好意思，係喺泰國。即係眾所周知咧，其實泰國曼谷都係好多潮汕人嘅，馬來西亞各種都係嘅。不過佢哋咧有好多美食咧都係傳承得到過去。煮到佢剛剛好熟，咁咧先頭啲火咧都太大啦，熄晒佢，攞啲湯慢慢浸熟佢，一轉色就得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啲醬汁咧我中意咁噶嚇。有時候咧食得太急咧，會搞到個碗啊嗰啲味亂晒嘅，夾落去。仲有呢種食法㗎，佢哋應該係我喺南岸嗰邊試過嘅，叫個老細咧煮個粉咁啊切肉落去咯。咁我聽見啦，前邊呢4位哥哥咧就使咗80蚊啊，咁啊4碗，咁圍到幾錢碗啊？20蚊一碗都 OK 嘅，佢現切㗎喎。
現切喺度錄果條，應該係果條啦嚇。點解我先頭睇唔到嘅咧？不過唔緊要，牛火鍋都好食。佢呢個咧係冇乜筋，佢唔會話食起身咧咬到筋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好多筋，我中意肥牛多啲嘅。其實我真係唔識食嘅，好多時候咧我係分唔到咩部位嘅。譬如我而家食緊呢個啊，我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先頭點咩部位。你話值唔值得專程揸車過嚟食？即係我對呢啲推薦大家坐高鐵啦嚇。汕頭呢邊咧有2個高鐵站，咁啊汕頭嘅城市始終係比潮州要大嘅，所以咧汕頭咧係一個新嘅高鐵站，就叫做汕頭站啦。汕頭嘅時候咧，當時都係坐高鐵嘅。咁啊，當時咧就未整好呢個站啊，係當時係坐火車嚟嘅，綠皮火車啊，刺激啊，哇，刺激到啊！咁啱嗰日晚點，咁啊又約咗人啊已經遲晒到㗎啦。咁啊都冇辦法啦嚇。咁最尾咧就平咯，係啊，點解要坐綠皮火車就係平咯？冇人嘅架車喺四川開過嚟嘅，時至今日。如果而家要坐高鐵嚟喺汕頭站落車，你過嚟呢度食嘢，13分鐘揸車嚇，你梗係打車過嚟，唔通你坐巴士咩？13分鐘過到嚟，幾方便。我覺得如果嚟到汕頭嘅話，呢個值得一試。係啊，上次咧同佢老婆嚟啊，即係一來當時天氣又真係好熱好辛苦。咁佢又瞓得唔好，同埋咧又趕住啊！想去下廈門，所以其實好多地方冇睇過，包括我哋喺嗰個小公園嗰度，其實原來仲有好多嘢睇啊！切得夠薄啊，所以咧其實咧我都係攞啲熱水浸熟咁嘅，已經熄咗火嘅。而家係校到最低，咁啊將啲肉擺喺呢個位置。咁你喜歡逐件錄又得，如果人多嘅，我知道咧，以前啲同事啊，佢哋係中意全部擺晒落去一齊烚熟咁嘅，咁即係肯定大家有得食先至好噶嘛，係咪先？因為我一個人就冇所謂啦，梗係慢慢嘆啦，啱啱熟，你睇下，食咁靚咧，我覺得係唔需要點辣椒醬。接落嚟咧就到呢個啦。呢個咧就肥牛，呢個咧就要夾多幾件一次擺落去，咁啊都係用浸熟呢種方法㗎啦嚇。我覺得咧我仲可以再食一碟喎，係啊。咁啊佢唔係以份量多著稱嘅，係以品質著稱嘅。試下8秒冇過時啊！又唔係喺嗰啲 TVB 綜藝咧講食嗰啲和牛咁樣。一咬落去啲啖油，唔係嗰種感覺嘅，有咬口嘅。我呢個醬汁咧非常之好，有啲整得唔好嘅沙茶醬咧係會好鹹㗎。佢呢個咧就唔太鹹，而且咧嗰啲蒜頭油咧好香。呢部位咧食起身係有啲筋嘅，咁樣夾起，跟住一擺落嚟咁啊浸佢，咁啊食得嘅。呢個要浸落少少嘅。接落嚟咧到呢個，咁另外咧我再加咗多一盤生花子啊，梗係咁遠嚟到，梗係食多啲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佢個面係咁嘅，有少少偏黃色多啲嘅，哇！個面咧就已經差唔多煮好啦。其實我都有少少心急，唔應該咁早煮麵，不過還好啊。佢呢啲類似火鍋麵咧。如果係生麵嗰啲，大家切記唔好好似我咁急擺落去煮，咁個湯底咧就會浪費咗㗎啦。咁同埋下邊仲有2條蔬菜，未煮好蔬菜。點解我咁急咧？我就係想一路食麵，一路夾啲牛肉去咁嘅。然之後咧，錄一件牛肉，擺喺個麵嗰啲面頭，跟住點少少醬汁，咁啊非常之好食㗎啦！等一等先，不能急，要慢慢嘆。師傅真係切得夠薄，好快熟，幾好呢一個。
啊，最好味都係個檸檬醬汁，配合埋嗰啲肉咧，真係冇得輸。最後一嚿嘅肥牛，真係同我哋平時咧去超市買雪藏嗰啲簡直兩個世界。佢咬起身咧係有咬口嘅，但係咧又係好嫩㗎。咁咧你要慢慢咬，千祈唔好一啖吞咗佢個肚啊，浪費食物。慢慢咬，嗰啲油牛油嘅香味啊出晒嚟，再點少少呢個醬汁，廣州冇可能食得到嘅，冇可能嘅。同埋咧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大家就到時間最好中午過嚟，咁啊，因為佢啲貨肯定要清完啲貨尾先至有新貨噶嘛，係咪？中午就會好啲。我呢個麵我已經食晒，真係好爽口。除非你話完全我都食唔落主食㗎啦，好飽㗎啦。我要食牛肉飽嘅，食牛肉飽。如果唔係咧，強烈建議點一份。我咧我就先食少少蔬菜過一過完之後咧，就繼續食埋嗰碟三花子佢，好滿足。嗱，如果咧冇叫呢個三花子咧，就爭少少啦。而家叫埋咧啱啱好。三花子係我最愛嘅，我有好多最愛嘅咁咧，我冇咁中意五花子，因為咧我唔中意咁多筋，但係咧又有少少咬口喎。先頭點嗰個肥牛嘅時候咧，我有猶豫過，會唔會一嚿肥肉咁咧？唔會。至於呢個咧，亦都唔係話唔好，不過咧可能因為真係食到後段啊，冇啱第一件食到牛肉咁有牛味。但係咧呢個醬汁係真係要再讚多次先得，佢唔會話冚晒嗰啲肉味，佢唔係嘅，佢個目的唔係咁嘅。我食飽飽啦，超好食。雖然咧性價比或者唔好咁講，唔好講性價比唔高，而係佢份量唔算好大，一碟起身都30幾蚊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。我俾一個推薦大家。當然要睇你幾點鐘車啦。你可以喺高鐵站落車，如果係汕頭站嘅話高鐵站落車即刻打車過嚟。但係有件事情咧，大家亦都要記住，個高鐵站咧打車嗰度咧，我上次同老婆打過啦，都幾頭痕㗎，因為佢保安哥哥會教嘅，佢話嗱，你一路行到前面嗰棵樹嗰度咁樣先得。咁啊行高鐵站出去行5-6分鐘到啦，大概。夏天都唔會太吃力，打好車佢直接過嚟呢度食飽返酒店又得，又或者間晝2點鐘車喎，咁樣時間係絕對冇問題啊！又係汕頭站，早少少過嚟，因為佢好早開門嘅，咁啊快快手食咗，再坐高鐵返去，呢個選擇係最好嘅，真係。可能好耐時間都未食得翻咁好㗎啦！嗰個最精彩係嗰個肥牛啊！真係，我以為嗰盤係點得最失敗，真係無與倫比。佢切到咁長喎！我哋以前食嗰啲肥牛咧，佢好似手板咁大片，一片咁就成碟得3片嘅啫，鋪到個碟滿嘅。我老婆咧最唔中意就係呢一樣啊！廣州嗰啲咧有幾間都係。咁佢切到好薄嘅嗰個碟係好大嘅，咁一張紙大概得3片，咁一眨眼食完啦。睇上去好似好平，都28㗎，但係呢邊咧就真係冇得彈嗱。咁接落嚟咧架車冇乜電啦，充咗1次電，而家再充第2次電。喺廣州開到過嚟都要充2次電嘅。咁充電嘅時候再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因為有幾間果汁店都係唔錯嘅，喺充電附近我哋去到再講因為冇老婆喺度咧，就冇辦法一路開住一路揸車一路講嘅，唔得嘅，去到先講
充緊電，咁啊附近行下啦嚇。食飽飽揸車過嚟呢度大概係15分鐘到啦。咁啊有啲路梗係車多啲啊，有啲路梗係人少啲㗎啦。叫做長江路，我發現呢邊啲樹木係比較少。咁當然淨係呢個位置嘅啫嚇。呢度叫做合盛百貨啊。哦。咁啊，附近啊，快餐店啊，各種都多嘅。同埋咧喺呢度咧，當地人啊教我啦，佢話喺呢度遊玩咧，最好嘅辦法咧就係踩電雞嚇，即係面前呢啲咁樣咧。咁有啲係共享嘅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嗰種啦。咁啊，但係我真係唔敢揸。我揸過一次嘅，其實我上次嚟汕頭，即係開得好快。講下我今次嚟有咩計劃先啦。咁啊，先頭講過啦，我係會打算喺度2日嘅。上次同老婆嚟咧，因為天氣熱啊，有好多嘢冇睇到。其實咧，今次嚟咧有幾個地方我係想睇，最主要咧就一個係開埠博物館。咁我都查過相關資料㗎啦嚇。汕頭咧開埠係1860年，1860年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嚟㗎。首先同大家講下開埠係咩意思先啊？香港觀眾可能會知，即係有船啊，出海嘅船嚟得到呢度啦，就唔係話以前嗰種舊嘅船。咁咧，我做過啲資料嘅，睇下我記得幾多啊嚇。1860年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嚟嘅。首先咧，喺中國當年火燒圓明園，老佛爺嘅圓明園就被英法聯軍為首，就八國聯軍燒咗啦嚇。咁啊係幾恥辱㗎嚇，咁搶曬裏邊啲珍寶咧。第一個日本嘅訪問團就去咗美國訪問，開展訪問。咁啊，至於我哋嘅李鴻章先生咧，要去到1896年先至第一次訪美嘅。咁如果大家咧有睇社交媒體咧，都知道李鴻章咧去到應該係去紐約啊，如果我冇記錯係大開眼界。同埋咧去到嗰一刻咧，佢已經知道清朝已經係落後得太多，急起直追，但係已經冇辦法啦。當然啊，你話日本人係咪因為訪美所以先至明治維新咧？咁其實唔係嘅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但係至少佢訪美係比中國李鴻章早咗30幾，差唔多40年。咁然之後咧，香港咧就開始同西方有交往啦。咁咧呢個字咧，我要睇住先讀得出啦嚇。意大利加洛薩人愛女修會。咁咧喺意大利抵達咗香港咧，開始傳福音使命。咁我又查咗先頭嗰段咁長嘅都唔知咩文啦嚇。一查，原來咧喺香港有幾間名校就係呢個名嘅。咁問翻香港觀眾應該會好清楚㗎啦。好多學校都係叫呢個名嘅，都係天主教嘅學校啦嚇。同年亦都喺意大利第一次開咗佢哋嘅國會，即係會唔會係意味住邁向民主咧？咁我哋亦都我會係咁認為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趣就係一個人叫林肯美國第16任總統，同年佢亦都成為咗共和黨嘅總統候選人，當然亦都係當選咗啦咁嘅。咁我哋可以睇見得到咧，其實當年咧就係點解我話1860年係一個好特殊嘅日子，就係我哋可以見得到西方國家，甚至乎包括香港都係㗎開始同外國會有接觸啦但係咧，我哋就火燒圓明園，咁還好啦急起直追，即係追到真係追到呢幾年咧，你先至會有啲東西係人哋睇翻你中國，好似都差唔多追上喎咁啊！我哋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好叻啊！我哋點樣，千祈唔好覺得咁樣，因為人哋咧1860年已經係咁樣㗎啦，開始同西方接觸，開始即使我唔講話咩主唔主義嗰啲先啦，至少係會望出去，而唔係我哋阿老佛爺咁樣咧
要去美國讀書啊，要派啲學生去啊，嘿唔好派我哋嗰啲紮邊滿清嗰啲啦，叫廣東嗰啲去啦。咁咧，所以咧點解我哋廣東人咧咁多喺外邊？包括譬如話台山人，咁好多會去到美國啦。咁我哋廣州早幾日先講過，譬如話收火車㗎啦，詹天佑啦，咁其實佢係荔灣區人嚟㗎嘛。咁甚或乎汕頭、潮州呢邊，尤其係汕頭，咁可能會去東南亞比較多啦。馬來西亞好多汕頭人啊嘛，係咪？老家就係汕頭嘅，我睇咗好多影片嘅。比較接觸得到外邊嘅世界，就係我哋廣東一個，當然係廣州啦嚇，呢個毋庸置疑嘅。台山就係粵西嗰邊比較多，粵東咧就以呢個汕頭為代表。咁1860年開埠開始接觸外邊嘅世界，所以今次嚟到汕頭咧，我係好想去睇下呢個博物館嘅。究竟當時開埠係會帶咗啲乜嘢嘢嚟咧？究竟同我所知道嘅我最初嘅固化印象係咪又係咁咧？到時就知㗎啦嚇。咁至於依家咧就我等下充電先啦嚇。講到有咩汕頭名人，後邊林百欣先生就係啦。咁好多佢嘅紀念學校嘅，譬如我後邊呢個啦，林百欣中學附屬小學就係呢度啦。呢邊咧可能係會唔會係新區？騎樓唔算太多，其實汕頭都係好多騎樓㗎，我知道。你話比廣州多，有陣時我哋唔係咁樣計數嘅嚇，都係有騎樓㗎。我哋可能去翻舊區嗰邊會比較多咯。我都係簡單行行嘅啫，我純粹就係過嚟充個電。行完之後，我嘅計劃係咁嘅，我咧會去酒店。其實原先咧，我揾嗰個充電站咧，唔係呢度㗎嚇，係喺個小區裏邊。嗰個小區咧就係上次我同個老婆去買水果嗰條街，哇！我揸車揸到入去之後咧，褪極都褪唔到入去嗰個充電位，咁算啦，都係唔好搞啦。然之後先過咗嚟呢邊專用嘅充電樁，專用充電樁咧快啲，同樣亦都係貴啲嘅嚇。周圍行下還好啦嚇，樹木又多啲嘅喎，係咪上邊大家都見到，同埋呢邊啲人真係好中意用電動自行車嘅。講下計劃先，今晚我究竟食咩咧？我係好想食魚飯㗎。至於生醃咧，我會食，不過一定唔係今晚，因為我好擔心咧，到時食到有多少唔舒服，唔係人哋啲嘢唔得啊，而係我自己頂唔順啊。咁到時人民醫院就唔好啦。咁可能會喺翻聽日啦，聽日走之前食一餐生醃咯嚇。我手頭上已經有計劃㗎啦。咁等陣翻完酒店擺低啲嘢，我就唔瞓覺啦。就附近有個嗰啲飲品店啊。咁究竟係飲咩咧？我唔知啊嚇。係奶茶啊，抑或係果汁咧？咁我就問過人嘅，佢話就係奶茶嚟嘅，但係就唔係嗰啲新派嗰啲咩珍珠奶茶嗰種。咁究竟係點咧？充完電話俾大家聽。不過咧，先 room tour 先，充電差唔多充好啦，翻去攞車。隨便咧都揾到牛肉火鍋店，佢哋真係好中意食牛肉火鍋喎。但係先頭嗰間係真係好好，非常好。我好怕食唔翻咁好，就有一間，呢個叫天山牛肉火鍋，對面咧就叫天汕牛肉火鍋，對面咧就好似新派啲，咧就傳統啲，咁同埋睇上去都 OK 嘅喎，食得好開心咁嘅喎。至於價格方面，其實都係大同小異。雪花呢個係按斤嘅，佢仲有嗰個靚嘅雪花。叫缽人雪花，應該冇讀錯吧？200蚊，應該講緊係1斤啊嚇！牛百葉啊、牛粉啊、匙餅、匙仁都有㗎啦。牛肉丸都係60蚊1斤。咁我翻去嘅時候咧，我係會買至少1包牛肉丸翻去嘅。咁至於下邊呢度咧，就係工人嘅價格咯。廳面管理應該係店長吧，5000至1萬，服務員都有4000至5000，其實工資算係幾好嘅。哪怕係學徒都有3500到4500，咁呢個收入係幾好嘅。仲有好多店鋪咧都係每日早上11點開始有鮮肉嚟到
自家屠場直供咧。先頭我喺嗰個餐廳講咧，即係唔係淨係嗰間會係咁噶，好多餐廳都係11點鐘到啦，咁就有肉到噶啦，趁翻嗰個時間入去食，咁就最好噶啦。我安全嚟到酒店嘅，我先頭差啲想退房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停車咧好似玩雜技咁嘅，我先頭去充電已經算啦，充電地下停車場又係玩雜技。地下停車場出嚟又玩雜技，包括呢度，我嚟到呢度，咁啊，先喺呢度一路行一路行。哇！酒店喺呢度啦，我以為喺嗰度啦，原來唔係嘅，呢度係老人活動中心嘅啫嚇。要鏟上嚟呢條行人路，合法㗎，唔係非法㗎，嗰個就非法。咁樣懟埋去啊！呢個位係其中一個位啊，咁啊，我停咗嗰邊。玩雜技一樣，我先由爭啲就想退房。我其實當初揀呢個酒店咧，係因為有特價嘅啫嚇，即係嗰啲支付寶唔知會員幾多積分換，跟住換到幾多錢咁嗰種嘅。靚係靚㗎，其實我先頭已經上過去嘅。咁至於 room tour 咧，等陣先同大家講。依家咧我就周圍行下先。其實上次嚟過呢度，上次嚟呢度我好中意呢度附近，因為又有大商場啦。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又有幾間餐廳。上次都仲未試。咁啊，上次咧就係住呢度嘅。記住嗰間酒店咧就再平啲，但係有個小問題，就係咧佢嗰個空調機嗰個排氣嗰個位咧就好大塵嘅，好污糟啊！咁啊，我仲接受到，我老婆就完全接受唔到。實不相瞞啦，當日我哋咪去廈門嘅，前少少坐車嘅啫嘛。咁啊，個老婆一路打一路一次未停過。上到高鐵咁就好翻啲啦。唉，好刺激㗎嚇！所以今次我唔租呢度啦，包師傅呢度樓上咯。咁啊，仲平過今日我哋住嗰度㗎嚇。我哋住嗰度唔平嘅。嚟呢個環節我就會去買杯嘢飲。咁啊喺前邊一直往前行，我先頭所講嗰啲奶茶店啦。咁啊，究竟係點樣咧？去到就知㗎啦。喺呢度往右轉，一直行過去就係海邊。咁啊，其實住呢度其實幾好嘅。第二又有兩個大商場，蘇寧廣場唔夠勁咧，隔離仲有萬象城，甚至乎咧仲有麥當勞添。咁啊，附近都有幾間唔錯嘅酒店啊，譬如話前邊嗰度咧。上次我哋嚟到嘅時候實在太熱啦，根本冇心情行。同埋咧，可能因為汕頭係比較近海邊嘅，佢可以行出去就海邊嚟嘅啦。咁咧，可能係因為咁嘅原因啊，佢樹木咧。有啲地方樹木唔算太多，譬如鏡頭正前方咁啊，係暴曬啊，好痛苦啊。咁啊，呢邊會好啲嘅。另外咧，呢度啊唔同潮州啊嚇。潮州咧雖然啲交通都繁忙，但係咧個城市規模同汕頭比咧係其實差別幾大。雖然我哋成日講話潮汕，好多概念會混為一談，但係咧有一樣嘢就係好唔同嘅，至少我感覺到咧就係就係汕頭呢邊咧。其實大好多嘅嚇，樣地呢啲大商場都有好幾個嘅。咁啊，潮州咧真係唔好意思，係冇嘅。對面咁咧，到夜晚黑，你係會有個錯覺㗎，呢好似翻咗去深圳咁㗎，仲有福田區喎，唔係咩寶安區啊，上邊嗰啲好遠嗰啲喎。而且呢度咁啊，去到夜晚黑咧，猶如去咗珠江新城一樣嘅，珠江新城都未夠呢度咁靚。我講夜晚黑。商場啊都好規範啊，係備有外賣哥哥嘅，咁啊都有指定地方停車。呢邊啊寫字樓都好多㗎，咁就係你話同珠江新城比啊，同深圳比啊，咁梗係冇咁多。其實我行過廣東省啦咁多地方咧，汕頭就真係汕頭啦。佢啲寫字樓咧，啲出租率咧，你係睇得出㗎。包括一啲比較大嘅公司啊，都係喺呢度揾得到㗎。乎咧星巴克咧都係多人坐，同埋咧你係睇得出佢哋啲人咧唔係白撞㗎嚇。有一個冇飲嘢咯，我見到好多人飲嘢㗎。有時去到啲小城市外縣啊，或者其實肇慶都係嘅，冇咁多人飲嘢㗎，唔捨得啊嘛。或者咧喺商場啊，你都會見到好多賣車嘅地方，譬如面前呢一個咁啦，
新出嘅牌子嚟㗎，都幾抵玩㗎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就係我要飲嘢地方，幾靚喎呢條街，唔係我想象中咁亂糟糟嗰種感覺嘅，係咪嗱？好似呢啲咁，你係真係會有種錯覺，會好似去咗深圳啊咁樣樣咯。仲有啊，呢度啲酒店都唔會少㗎。我見過有幾個大牌子呢度都有啊。你話梗係唔夠深圳多同廣州多嘅，咁係嘅，正常嘅嚇。但係比較起身咧，可能佛山啊、順德嗰邊咧就分散啲，東莞都集中。咁啊，真係我覺得嘅，除咗廣州、深圳啊嗰啲冇得講嘅。呢個3個城市可以相提並論嘅。條街道一路行咧，你都係會見到好多潮汕牛肉火鍋店對面數到幾多間？我數到有3間。金口福家常同埋有個黃色牌遮住唔知咩興。另轉面呢度又有阿赤牛肉丸。上次同老婆嚟就係苦於即係天氣太熱，天氣太熱係唔適合外遊嘅。呢啲天氣係最適合嘅。你喺條街度行下咧，咁啊又可以揾到好多美食啊！就算今日中午嗰度咧食唔到，我諗呢幾間應該都唔會太差。對面阿強牛肉飯幾好啊！邊咧就傳統嘅豬腳飯啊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新派嘅大商場啦。就係呢度啦。推介我嚟嗰個人咧，佢就多次提醒我一定注意係好多人排隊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冇人都好正常啊，都算多人啦嘛。裏邊呢個叫城村自茶，究竟係飲咩嘅咧？後生仔嘢。佢係呢啲奶茶啊，咁啊都唔平嘅，又有 gelato 啦，又有鴨士話298蚊。主要都係奶茶居多，有 Tiramisu 啦，又或者你去廣州嗰啲奶茶店咧，深圳嗰啲咧，好少會見到，仲賣埋茶葉添，幾有趣啊！手工冰淇淋，一於試下呢個鴨屎香。如果好飲嘅咧，就聽日再買過。先試下呢個先，唔好一嚟就自拉圖啦。多後生仔就坐喺度打下躉咁咯。桂花鴨屎香咁，我已經點咗單㗎啦嚇，係需要等11分鐘嘅。咁我周圍行先。個路好有趣喎，咁樣嚟到呢度肯定又係要睇下樓價嘅嚇。咁我哋主要集中睇翻龍湖區啦。呢個中交和匯灣喺邊？我梗係唔知啊。8900蚊。龍湖區啦，7600蚊。龍湖區啦，1萬。金平區啦，金平區就稍為舊啲啲咁多啦嚇。即係其實就係我住嗰度啫，6800蚊。咁啊呢個貴啦，呢個應該好勁嘅。龍湖區啦，14000蚊。呢個勁喎，500萬一套啊，最平都要140萬啊。咁講明呢邊嘅樓價咧，我哋之前都同睇過，其實每一次我都會攞嚟講嘅。你係同廣州、深圳比，唔合理嘅，係咪？同翻譬如話可能東莞啊、佛山比，差唔多一個水平啦，可能稍微平啲啲咁多咯。至於喺呢度附近咧，都肯定有好多靚嘅樓盤，大家見到咁多高樓大廈知啦。咁大概咩方位咧，我就講唔出邊個樓盤打邊個樓盤噶啦。但係咧，呢度揾到一個華潤幸福嚟啦。早排我去拍芳村嘅時候咧，咪講過有個華潤嘅樓盤嘅，有觀眾又話：哎呀，點樣深圳點樣如何？呢啲已經係買得㗎啦，唔需要擔心嘅。如果你想買嘅話，呢度大家睇唔到幾錢？2萬蚊一平方米啊！2萬啊，一平方米啊！呢度咯，二手樓啊，哇！咧你要使到300幾萬啊！二手樓啊，不過就面積比較大嚇，134平方米啊，
200萬啊，係咪？唔係經濟差嘅地方，絕對唔係。而且人口基數亦都係比較大呢度，喺條街見到嘅啦。租盤都好啦，4000蚊一個月，2900蚊一個月都唔平啦。即使係遊客嗰啲，我梗係唔知喺邊度啦。你都要使到90幾萬啊，上邊使到60幾萬啊，佢寫得出嚟就唔話好偏遠㗎啦，我相信。我咧等埋我杯茶先。先呢度有一堆人，而家走晒啦，坐喺度等等。啲等緊我嘅飲品嘅時候咧，又睇下酒店。其實大家都好明顯可以睇得到啦，296蚊。sorry 講錯，真係個人傻咗，又睇見咁冷銀碼，596蚊呢個房間啊！咁當然啦，我係即係各種疊加會員，其實俾到4字頭有找嘅啫嚇。但係咧嗰啲優惠咧用一次就冇㗎啦，就係呢個亞朵 X 酒店。我住過咁貴嘅咧，廣州我梗係未住過酒店啦，就只有喺深圳啦嚇。呢個酒店咧有個好處係呢度寫住外賓適用，咁同埋佢係包早餐嘅。早知我先嚟訂呢個啦，萬象城黃河路亞朵外賓適用，免費停車場充電樁添，仲有嚇。而且仲要平咁多。如果打埋折嘅話，我諗應該幾經濟實惠嘅，可能300零蚊就搞得掂。咧已經買到手，又嚟到 room tour 嘅時間啦。我間房喺呢度嘅，呢度。由於下邊修路中，所以咧係有啲聲音不過我接受到嚇。如果接受唔到咧，你可以同前台哥哥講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架車頭頂啦，就係架車頭頂嗰度。呢個就係房間，因為得我一個人，所以我揀大床房。首先要讚嘅第一個地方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個插電嗰個位置？我吹嘅時候已經插住個電㗎啦，咁可以開定啲冷氣。今日唔開問題都不大。雖然而家咧已經係今日最熱嘅時候啦，着短袖都得。但係如果到夏天咧，你冇插住個卡，跟住翻到嚟成身汗咁啊，真係多謝你啦！呢個係抵讚嘅，俾咁貴啊嚇！咁第二，哇個電視機大到成張床咁大啊嚇！咁同埋咧呢度咧我就好中意啊，佢係有辦公台嘅。紫水晶酒店就冇呢一個，所以其實今次點解我冇訂吉紫水晶酒店咧，就係咁解啦。麗豐亦都唔訂啦就試下亞朵咁用埋啲優惠佢啦。咁同埋。呢個台面咧係有呢啲充電嘅位置，仲要不間斷電源啦。係啊，你唔會話間房離開咗間房掹咗啲掣之後咧，佢就冇電，唔會。你嘅相機、手機啊一樣可以喺度充電嘅，甚至乎仲有 Type C 添，呢個抵讚嚇。咁張台咧亦都係好夠大嘅，呢個幾好啊！呢個我中意喺度剪片咧就唔會太辛苦咯。同埋呢嚿係咩咧？呢嚿應該唔關事。床頭都係啦，我上次同老婆出去邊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河源就係啦，佢揾嚟揾去，點解床頭冇充電嘅咧？我話梗係啦，咁平係咪先？上次190幾咁啊算啦嚇。對比呢度原價係600蚊㗎嚇，正常堪比深圳嘅價錢。有衛浴燈啦、總控啦、各種又 Type C 啊，各種都齊全㗎啦，好正常㗎啦嚇。同埋呢一度咧，對我嚟講唔係一個我唔中意嘅地方。咁但係如果有觀眾不喜歡咧，你就記住同佢哋前台講咯。甚至乎我有少少中意咁嘅感覺添，即係下邊係會有啲人嘅聲音同全季一樣啦，肯定係各樣都齊。同埋咧，佢哋呢個茶壺係好有趣嘅。你用唔用係一回事啊，用嚟沖咖啡啊、沖茶嗰個嘴咁長嘅。我同樣咧，肯定都會有啲茶包啦。同埋咖啡嗰啲各種嘅一杯二杯都係齊嘅。咁茶具啦唔係淨係因為喺潮汕地區就有呢啲，其實係據我所知，全部嘅亞朵都係咁嘅。2支水就正常噶啦。同埋仲有呢個老婆都會好喜歡嘅有飲品。佢呢個仲要有贈品添啊！有呢個好啊。又或者呢個嗱，佢哋呢度咧，呢啲咧就唔同啊。星級酒店啊，星級酒店咧有呢啲咧，基本上都係要收錢嘅
呢啲咧就唔收嘅。有啲星級酒店仲勁添，當你一攞出嚟咧，咁佢就計數㗎啦嚇，你擺翻去都冇用嘅。我相信大家都見識過㗎。至於刷牙洗面呢度咧，又係要攞嚟俾我詬病一下，我好唔中意咁嘅。刷牙嘅時候啊，嘈住你嘅另一半喺度休息，我好唔中意。咁佢都係咁做嘅，咁我冇辦法啦嚇。睇下大家嘅取捨咯。該有嘅都有啦。呢個擺嗰啲污糟嘅紙巾啦，兩個杯啦，好整潔啊！我好中意佢哋嘅，佢哋咧會將所有嘅嘢收納埋起身，而唔係咧擺個盒，嗰個盒燙出嚟攞啲嘢，我係好討厭嗰種嘅。佢呢個就唔係嘅，啱啱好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俾你擺呢個皮，呢個係乜嘢咧？非贈品應該係一個毛巾嚟嘅嚇，係啦，應該係個毛巾嚟嘅。咁佢已經講明唔係贈品，咪係可以開可以使用嘅。如果你喜歡，你仲可以賣咯。咁係一條乾淨嘅毛巾嚟嘅。呢度咧就係拖鞋啦，同埋呢一點我係比較喜歡嘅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出到啲酒店咧，我係好大懵嘅一個人嚟嘅。今日嘅車就有嗰啲袋啊，裝住啲污糟衫嘅袋啊，呢個都有。咁下邊呢兩個你就唔好喐佢啦啊。便我就唔講啦。呢度咧又睇下係我滿意嗰種啦。即時呢一個係開唔到嘅，係咪？唔可以灌一啲東西入去嘅。至去到何源先刺激啊！冇同大家講嘅啫，即係唔係有人灌咗嘢入去。而係佢咧太濃啊，太結啦，嗰啲沖涼液，我要擰開佢，咁然之後咧就掹嗰個管出嚟，嗰個管咧就咁樣滴落隻手先去洗頭沖涼，撳極都撳唔出。呢度應該冇乜理由撳唔出啦，撳唔出叫前台哥哥上嚟俾我，我就包住條毛巾。嗱好啦，而家都4點鐘啦，我稍作休息，5點鐘左右咧，咁我就會出嚟行下，究竟去小公園啦，抑或係點咧？我仲喺度諗緊嘅，因為啲時間唔遲又唔早。咁咧，今晚咧我就想咁，我就去隔離嗰個叫做桂圓白粥。其實上次已經好想食嘅，老婆行過又哎呀唔好啊！佢嗰日好冇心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就係喺嗰個酒店住嘅時候咧，嗰啲空氣太差啦，搞到佢不停打乞嗤，佢係好冇心情。所以上次大家睇見我哋拍汕頭嗰集咧，都唔知拍咗啲乜出嚟，我可以講啊嚇，我真係唔知拍咗啲乜出嚟嘅。同埋當時咧，我哋去到嗰個小公園嗰條街嗰度咧，一嚟就食咗嗰個炸嗰個嘢，飽咗，唉，真係嘥晒。我嗰次係一個好錯嘅體驗嚟嘅。今日咧就睇下能唔能夠彌補得到啦。至少先頭中午食嗰餐係可以彌補得到啊！仲有呢個咧就係我先頭買嗰杯奶茶咯。咁叫咩名我又唔記得咗啦。鴨屎香烏龍係咪好似叫桂花？哦係啊，上邊呢隻桂花嚟嘅，但係打唔開嘅。哇，好高科技啊！我哋呢啲年紀越嚟越大咧，就越唔識噶啦。哦，咁樣啊，應該係吧嚇。咁咧嗱，呢個咧有兩種飲法嘅。第一咧個吸管咧就俾我攞咗出嚟啦，其實應該係咁樣擺落去啜嘅。第二個咧，你就可以咁樣褪開去，褪開去。我係喜歡咁樣飲嘅，同埋咧佢呢個口夠大，咁上邊呢隻桂花咯，有啲奶泡，唔算太多。桂花鴨屎香，係好濃鴨屎香味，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就係，先頭我都冇拍片，拎住呢杯嘢，我行翻嚟經過萬象城，全部都係奶茶鋪，嗰啲奶茶檔多到不得之了。